大家好，1025 LRT 度，咁今次咧就介紹 Tomica 嘅61號，咁就係日產唔知乜嘢啦，係呢個日產呢個咩警車，梗係咁啦，咁啊有玻璃箱、貼紙咁樣，係啦，其實都係10幾年前嘅嘢啦，估唔到而家都仲有。而家開嚟睇下啦，開埋佢先。上次係介紹咗1號警車，馬比例1:57啦。咁啊，睇下係啦。呢個咁似全新模具嘅咩？睇下係邊個殼？哦，係呢個殼。咦？佢2016年整嘅喎，跟住佢開唔開得門啊？哦 my god！佢開得門啊！佢開到門啊 ！Oh my god！原來功能係可以開門㗎，係啦，即係估唔到會咁啦。係啦。即係估唔到會咁樣，係啊，兩邊開得門嘅，睇下佢兩邊開得門嘅，好勁啊！咁啊，功能有避震嗰啲啦，功能就係得開門嗰啲，你車尾開唔開得㗎？我睇下先，開唔到嘅，佢開唔到，所以就冇得開啦，淨係可以開呢邊同埋呢邊，係啦。呢隻窗咁搖嘅，睇下有啲咩？唔知係邊一間警局啊？係啦，埋啲警徽啦，警察嘅徽啦，係咯 ，police， 都係日本嗰啲經典乜嘢啊？黑白色㗎，係咯。咁好啦，今次架車就介紹嚟到呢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記得點讚訂閱。